好，又嚟到英倫煮乜好嘅時間啦！今日我會同大家煮一個大家都非常之喜歡嘅港式番茄濃湯底。真正好食嘅番茄湯底應該係用新鮮番茄炒出嚟，好有鑊氣，好香甜，有層次，食起上嚟係好滋味嘅。Exactly 就係我哋食番茄炒蛋嗰種酸甜開胃嘅味道，而唔係罐頭番茄開出嚟嗰種單一嘅酸寡味。做出嚟嘅味道可以係天淵之別嘅。嗱，今日咧我好想教翻大家呢一個最原始、最應該值得擁有嘅鮮茄湯底風味，加埋滑蛋同埋靚牛肉，好食到翻唔到轉頭嘅。大家通常咧都中意配通粉或者係意粉嘅，我今日想介紹你呢個李錦記新推出嘅手工風格麵食系列，有全蛋麵、刀削麵、拉麵同埋四色麵。而家喺恒星行、H Mart、So Plaza、天天超市等亞洲超市之外 ，Amazon 同埋 Sainsbury's 都有得賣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會用四色麵，佢有拉麵、蕎麥麵、紫薯麵同埋菠菜麵，當中用咗優質嘅蕎麥粉、紫薯粉同埋菠菜粉製成，口感煙韌，仲好健康添。呢個湯底快脆方便又經濟，我哋唔好等，而家即刻煮嚟食啦！我今日咧就預備咗 skirt 位，即係 French steak。咁佢嘅形狀咧好扁好薄嘅。嗱，記住我哋唔係直紋切，一定要橫紋切喎。咁首先咧，我將佢打直切咗一半，跟住咧就橫紋起雙飛，切一下唔好切到落底，跟住第二下先切落底。第一下唔好切到落底，第二下先至切到落底。咁切咗雙飛之後咧，嗰塊牛肉就大塊好多，而且咧炒嘅時候就唔會碎濕濕啦。嗱，點樣咧都要醃下啲牛肉先嘅。醃料方面有一啲嘅生抽、一啲嘅蠔油、一茶匙嘅麻油。我自己咧都會再加啲油嘅，因為牛肉咧真係好受油嘅，令到佢滑身啲咧一定要加少少嘅生粉，一啲嘅水分。嗱，一定要加水喎，令到佢濕潤啲啊嚇。仲有糖，唔少得啦。嗱，話明鮮茄咧，當然就係要新鮮嘅番茄啦。咁我今日咧就買咗呢一隻最細隻、最 common 嘅嗰隻。呢種番茄咧冇咁甜，酸啲嘅，所以煮出嚟個茄味咧會濃啲。太甜嘅番茄咧煮出嚟反而冇咁有茄味噶。淨係呢種就已經可以做到原本嘅風味噶啦。嗱，講到明咧就係用鮮茄，所以咧我哋係唔會要罐頭番茄嘅。其實罐頭番茄嗰種味道，無論係茄碎又好啦，成個 plum 又好啦，都係好單一啊！個味道咧都幾霸道嘅，一加落去咧，你就會食得出呢一隻咧就係罐頭番茄嘅味道。嗱，我唔係話罐頭番茄唔好，不過喺呢一個菜式裏邊，其實係唔需要嘅。好似今次我咁，淨係用鮮茄，你就會發現咧嗰個分別喺邊度。跟住落嚟呢一個醬真係重要啦，茄汁。唔係茄膏，亦都唔係罐頭番茄，個酸甜味咧就係喺呢度嚟噶啦。冇咗佢做唔做到呢個味道咧，真係差一大半啦。其實要做到好味道，真係用鮮茄同埋茄汁就得噶啦。嗱，我見到好多 videos 啦，佢哋做番茄湯底嘅時候咧，就用鮮茄、罐頭番茄、茄膏、茄汁，但係其實咧漏咗最重要配料就係蒜啦。蒜咧其實係番茄嘅好朋友，係將佢嘅甜味啦、鮮味咧提升嘅主要材料。佢係會令到成個菜式 level up， 係有一種肉嘅味道，好難解釋嘅。如果你冇咧，就冇咗呢個層次，你嗰個番茄湯底咧就減50分啦。另外一樣嘢就係洋葱，佢都可以咧幫番茄提鮮嘅。不過最重要咧都係蒜。好啦，調味方面好重要，但係好簡單，得2種啫。第一個就係生抽，令到個番茄有鮮味啊。第二樣就係糖啦，因為我哋有番茄，亦都有茄汁，所以糖嘅分量咧都多噶。好啦，搞掂好晒，而家我哋可以煮湯底啦。好啦，我哋咧首先咧就燒熱鑊，加啲油。嗱，油要多啲喎，因為咧其實呢個湯底咧最重要咧就係鑊氣。我哋係需要油咧去爆香個番茄、蒜蓉同埋茄汁㗎。咁嗰啲茄紅素咧就出嚟，嗰個顏色咧先至會靚㗎。好啦，呢個時候第一樣嘢爆香洋葱，跟住就係蒜。好啦，慢慢爆香佢。
跟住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落番茄啦，加埋落去，兜勻佢，炒香佢。嗱好啦，而家趁佢多啲油咧，我哋反而落茄汁先，加咗落去，有油啦，有熱力啦，咁就可以令到嗰個茄汁咧進一步咧爆香咗，滋味好多，野味好多噶。嗱，你見到咧啲番茄都炒透咗啦，啲汁水咧都出嚟啦，好潤澤，好靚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大火少少啊嚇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讚紹興酒啦，又係兜勻佢。所以咧，我話咧番茄湯底個傳統風味咧，唔係罐頭番茄味，其實咧係個鑊氣啊。好啦，而家可以加調味啦，之前預備好咗嘅生抽同埋糖。嗱，糖好似好多咁，但係要多嘅，因為番茄同埋茄汁咧都酸嘅，啱味噶啦。又係兜勻佢，炒香佢啊，其實係，哇，真係好香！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就係番茄炒蛋個 base 嚟噶，好好食噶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，好野味，好有鑊氣。嗱，下次我又做個番茄煮蛋啦，我個 version 好正噶。好啦，炒到好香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加熱水落去啦。嗱，你咧都可以落雞湯嘅，因為我哋咧都要煮佢10零分鐘，等嗰啲番茄咧溶爛啊，咁所以加多啲水分咧，就俾佢咧多啲空間咧去煮。嗱，由於我加水啊，所以我都會加翻1茶匙半嘅菇粉落去，做一個湯 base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冚蓋，中慢火煮佢10零分鐘啦，主要係令到啲番茄啊、洋葱同埋蒜蓉腍同爛。好啦，10零分鐘之後，我哋可以睇睇個狀況啊。你睇下，好靚，因為咧越煮咧嗰啲茄紅素出嚟咧，佢就係越紅色噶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試一試味。哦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先係我追求嘅味道啊嘛。呢個時候如果太少水分嘅，可以加水啦；唔夠甜嘅可以加糖啦；唔夠味嘅可以加少少鹽啦。不過其實咧應該差唔多味噶啦，應該係夠味噶啦吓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淥麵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會用4色麵，佢有拉麵、蕎麥麵、紫薯麵同埋菠菜麵。全個手打麵系列質感都比較濕潤，拎上手同煮完都有手打麵嘅質感。拆開嘅時候咧，你會聞到少少走樣嘅味道，呢一個咧都係正常嘅。而家咧我哋可以淥麵啦。呢一種咧係半生麵嚟嘅，淥3分鐘到咧就已經食得噶啦。麵又淥好咗啦，等我哋炒埋啲醃好咗嘅牛肉，再炒埋滑蛋。將特濃嘅鮮茄湯淋喺上面，放埋滑蛋，再放牛肉，最後加一啲嘅蔥花，禮成。就算係新鮮番茄都可以做到顏色奪目，香噴噴啊！又係食嘢的時間，飲啖湯先。哇！個湯底加埋啖麵先。滑滑溜溜、煙煙韌韌、酸酸甜甜，勁正啊！咁樣先至係啊嘛！呢個味道咧，好開胃，好有鑊氣，好滋味嘅，好香嘅，就係好好食嗰隻番茄炒蛋嘅味道咯。如果你加咗呢個罐頭番茄嘅話咧，就算你加埋鮮茄，就算你加埋茄汁，其實咧都俾罐頭番茄嘅味搶晒，唔啱味㗎。當你食完呢個 version 嘅時候咧，你就發現咩叫做真正嘅好味道啦！食夠牛先，頭先見到都知滑啦，係咪？好靚好靚！嗱，我啲蛋炒得好靚啊，係咪？梗係咯，梗係咯。番茄加蛋邊有得輸啊？牛肉番茄再加蛋，更加冇得輸啦！嗱，其實呢個湯底咧好快脆咧就可以食得噶啦。不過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咧，咁煲定先，隔1晚嘅話咧，佢會更加香甜，同埋顏色咧更加靚、更加紅噶。信我啊，食完呢個之後，你翻唔到轉頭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下次咧，我會再煮啲好食嘅嘢俾大家，好唔好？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